家好啊，歡迎翻嚟 Bodhi and Elam 嘅 channel 啊，繼續翻我哋未完嘅倫敦之旅啊，睇下我究竟點樣將2日當3日咁用啊！大家記住睇落去，同埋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我哋嘅房啊，嚟緊 stay 3晚。哦，有個細細嘅 sofa， 有張台，我張床比想象中大。有鏡，嗰度有個細細嘅燈，哦，係有 view 噶，好似都 OK 啊，仲可以望到人哋房添。個洗手間都唔錯喎，係個浴室好似有少少窄，但係整體上個裝修好新啊。好啦，我哋依家執下啲嘢先。耶，呢個就係首爾嚟嘅朋友。안녕하세요。早晨，依家係幾點啊？而家係呢度嘅7點啊，但係其實我哋4點已經起身。咪咪摸摸搞呢搞路，依家決定去食早餐 ，explore 一下呢個 London。呢個巴士啊，英國嘅巴士啊，同香港嘅巴士冇乜分別。嗰種雙層巴士嘅親切感。但係咧，係佢哋 Harry Potter 係凍凍地嘅，朝早真係19-20度咯，係啊，所以都要着翻件褸。都好多 cafe 啊！呢間都好似好正，好似隨便入去到。係咯，哇！對面一間係食意大利嘢嘅 Bella Italia， 都幾舒服㗎朝早。不過開始陰陰地天，好開心啊！啲外國人喺度食緊雪糕嚟嘅。見到呢個英國一定要見到嘅咩？噔噔，紅色油桶。經過生果，哇，好大嚿西瓜喎，咁大嚿，仲有啲番茄好靚嘅青瓜。到入去先，好似幾好 feel 喎，好舒服，空間好大，已經坐低咗。menu 喺呢度都 OK 嘅，不過下面係 lunch、breakfast 喺呢度都幾豐富喎。諗緊食咩？價位就唔平㗎啦，即係你預都要100幾蚊啦呢餐，係啊，一個早餐加埋個嘢飲，諗緊飲咩好 ？And then have a hot cappuccino。薄荷啊嘛，唔係咩 ？mint 嚟嘅應該係好大條，好長啊呢碌，咪種緊嘅，即係其實喺入面俾佢生長係咪？順手養佢，咁就可以一路用啦。嗌咗呢個，我呢個好似唔錯。開個蛋先，哇 ！Can you see 個蛋？我哋流緊啦，最中意食呢啲，一齊食嗰樣嘢。下面好似係羊肉嚟嘅，正。好好味喎，羊肉。有嗰個都好似唔錯啊，不過好難切，嗰塊餅皮好難切。咁咪等埋對面嘅朋友出現，姍姍來遲啊！教大家個4字成語出現，姍姍來遲。Hello， 你好。請坐低。係啊，唔該 mix 佢啊。坐喺對面呢位小姐，介紹翻呢位係動畫製作者，寫翻你個tag 喺呢度 ，tag 翻。Oh my god！ 哇，變咗粉紅色啦，好香啊個湯。A few moments later。唔好意思，已經食晒啦，秒速地一啖不留，太好味啦！係呢個鮮蝦芒果沙律有啲驚喜，
我最震驚係佢擺啲龍妹粉，好味啊，好味啊，好開心。有啲湯都好味啊，牛骨唔知熬咗幾耐，18個鐘，同埋冇加味精嘅，係啦 ，very good。講下價錢，15磅，好似呢個10嘢飲應該係4或者5磅，呢個4個幾，呢個好似都係4個幾咁。好，英國朋友表示好味嘅嘢就差唔多都係呢啲價位，就係咁啊。係啦。據聞呢一間嘢仲有間姊妹店。你要影住哦，認住呢3個頭喎，佢嘅馬拉嘢都好好食，好味。喺咩 Bayswater 嗰邊。Fun fact Bayswater 其實係舊嘅 Chinatown，所以佢嗰度有好多華人，好多酒樓、小酒樓，係幾勁。有趣，多謝資料提供，thank you，多謝。朋友啱啱話呢個係咩啊？越南文係解鬼佬啊，鬼佬咖啡，鬼佬越南咖啡咯，即係。咁佢係喺個地下一層咁樣咯。我哋啱啱嚟嘅時候都揾唔到路啊，完全 ignore 咗佢，就直行，我行到去尾，然後兜翻轉頭，咦冇理由㗎，佢話喺呢度嘅喎，原來係喺呢度，喺呢度，喺呢度落去，有道黃色嘅門，別有洞天。發現最後其實冇咩街好行，都係去行下 Jellycat 啦。咁啱撞到 Pop Up Store，但係真係好貴啊！買咗少少俾屋企人就走咗嚕。之後就約咗喺英國嘅朋友去食 pizza， 呢一間啊係佢意大利嘅朋友都大讚好味㗎。我咧就個腦咧唔係好用到。哦，呢個係呢一個 white 唔知咩嘢。呢一個咧，呢個茄子，呢個係齋，一個係有肉嘅。好，多謝大家介紹完畢，我哋唔客氣啦。吉佢。嗰個茄子好似好吸引，橄欖好味。呢度全部國家嘅咩？好味，好味，比想象中冇咁鹹喎，我覺得啲嘢，呢個都好好味。朋友話佢嘅意大利朋友認證好食呢間米芝蓮，係咪有一個 pizza 係攞米芝蓮？但我哋冇食過 pizza，因為有年齡差。係啊，唔緊要，大家有興趣嚟試啦。耶！呢度係旺到啱啱，我哋係需要禮讓翻張台出嚟嘅，因為已經有下個 booking， 冇錯。唔 book 嘅話係入唔到㗎，大家想食就記住訂位啦。呢個係我哋酒店望出去，一朝早依家係8點，勁好啊！呢個陽光可以喺度化妝。今日係最後一日喺倫敦啦，聽日就要 move 去第二度。今日天氣唔錯喎，冇琴日咁寒咯。朝早即係晏晝應該就會好熱。我哋嘅行程今日係會分開嘅，係啦，睇下夜晚會唔會再見啦。呢一日住喺愛丁堡嘅好朋友，特登嚟咗倫敦揾我玩啊！Elmond 嗰個咧唔係我哋平時食嗰啲乾身嘅，佢係流漿嘅喎。所以如果好唔中意 Elmond 嗰陣味，即係揸鏡嘅嗰位小姐，佢就一嘢就懟咗俾佢男朋友。我就還好嘅，但我都覺得係有啲勁嘅個味。同朋友談論期間都講起倫敦嘅治安，佢就提醒我千祈唔好將貴重物品攞出嚟，最好就收埋啲。手機呢都唔好單獨攞喺街上面用，最好喺多人嘅地方先至攞出嚟用啊！
勁靚喎入面，睇下有個咁樣嘅庭園，有個小小嘅水池，見到啲小朋友喺度玩水，好開心啊！Cartier， 好啦，估唔到，又嚟睇翻呢啲嘢，睇翻 High Jewel 啊，係啊，以前成日睇嘅，依家再嚟睇。呢一次嘅卡地亞珠寶展可以話係英國近30年以嚟最大型嘅卡地亞珠寶展啊！展出差唔多350件珠寶，大部分都係同皇室有關嘅，確實係大開眼界。可惜展覽去到11月就結束啦。即一睇就知係卡地亞。呢個呢，其實就唔會好卡地亞咯，但係攞上身呢，就呢個靚啲。好 Q 啊！有呢個頭箍買，當然冇啱啱嗰啲皇冠咁勁啦，但係都 not bad 啊！幾錢啊？20磅。最主要 V&A 有個 fashion 嘅展區，裝修冇得睇，所以依家有少少嘅可惜咯。27年開咗，可以再嚟睇翻。呢度就係最多人集中啊，一定要買嘅 V&A tote bag， 靚，超巨型啊！呢啲去到頂啊，由呢度咁大咗。雖然之前都有去過大英博物館，但係 V&A Museum 俾我嘅感覺呢更加震撼啊！因為呢一度嘅展品擺放嘅方法非常特別，我可以好近距離咁望到裏面嘅細節。我相信好值得再嚟多一次啊！希望下次 fashion 嗰個展區都開返啦。我哋到啦。睇完展覽呢，我哋就嚟咗呢一間一早已經預約好嘅餐廳，係朋友介紹，話非常好味嘅扒房啊！但係我啲朋友話上面實在太多鹽，鹹死佢啦！等我撩走啲先，我都好驚鹹死。但我幾中意佢個牛油喎，好味喎！哇，真係好鹹喎個包。另外嗰隻包係呢個好食，啱啱食咗一個。係芝士嚟嘅，呢個係朋友嗌嘅，佢好想食呢個芝士。係啦，我哋個扒係一樣嘅，有薯條，然後我嘅扒嘅唔係辣。我覺得佢個肉味幾出，同埋佢個炭火味都 OK，好食。朋友好介紹啊，朋友嘅朋友嚟食過，又帶我嚟食，咁啊。同埋塊扒比我想象中大塊咯，沙律好 Q 咯，佢幫我搭咗做一個山咁樣。食物 OK 啦 ，OK， 但係呢度實在環境太熱啦，熱到朋友已經食唔落，我都食得好慢，真係有啲熱，可惜咗呢度嘅環境。一間係隔離嘅日本餐廳，見到原來攞咗米芝蓮，然後呢個係我哋啱啱食咗嘅 lunch， 兩個人係呢一個價錢。我哋食雪糕，我哋揀咗呢個西瓜同埋有個血橙，要加錢，一球5個半，兩球6個半，咁梗係嗌2球啦。好多人都食緊，天氣太熱啦。最有趣係呢一個芒果糯米飯，哈哈哈！下邊真係西瓜，呢個先係西瓜，佢應該擺西瓜係，西瓜冇味㗎。嚇，係都係水果味，而家佢比較 refreshing 啲，但係好 match 喎個色，成兜粉。但係個雪橙好食。
我哋非常之有文學氣息啊！又要行街，又要睇展覽，又要買嘢，真係好忙。哇，好靚喎！漂亮。呢個質感好好嘅鎖匙扣，睇落去10磅，即係計翻港紙呢個 keyring 要100蚊。好啦，我都係擺翻低啦，我都係買貼紙算啦，10蚊一張。哈哈哈！朋友買咗佢嘅片，可以湊埋一齊，好可愛。戲肉當然係，你睇下幾多人？當然係呢幅啦，向日葵。唔知呢幅係佢畫嘅第幾多幅呢？據聞係有好多好多好多幅嘅。我哋已經行下，依家已經係夜晚嘅7點幾啦，就係8點啦，但係個天都仲係光㗎嚇。依家要行去搭車食 dinner。前幾日食嗰間越南嘢嘅馬拉嘢啊，美祿拱龍，嗰啲雞有4串，好啦，大家起飯。我哋嗌咗呢個海南雞飯、炒貴刁，仲有藍色嗰個係列斯林啦。好，發音唔正確嘅唔緊要。椰漿飯加隻雞髀，大姐有個醬喺度。食一啖，啱啱食咗個通菜唔錯，喺呢度。個通菜好食。英國食通菜，哈哈哈。哇！椰奶定杏仁咯，我覺得係有啲咁。椰奶同杏仁。係咪杏仁？係啊，椰與杏仁。今次呢趟快閃英國可以話係圓滿結束啊！行程非常緊湊同埋充實，去咗朋友嘅婚禮，亦都喺倫敦度行咗好多想去嘅地方，好感激今次嚟見我嘅朋友啊！希望有機會下次係帶埋小朋友去英國啊！我哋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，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